位老師、各位校長、各位社工嘅同工，你哋好。我想問一問大家，當你一睇到呢一個嘅題目嘅時候，你哋留意緊嘅係啲乜嘢嘢？係個 title 啊？係英文嗰幾隻字啊？定係下邊嘅嗰個圖畫？而我都想你哋即刻問一問自己，好快，當你望到呢一個圖畫嘅時候，你心裏邊有一份乜嘢嘅感覺？而我哋就帶住呢一份嘅感覺開始，我哋去睇下今日我哋嘅內容。呢一個係一個心靈上嘅一個小測試，呢個唔係一個測驗，呢個係一個測試，好似個溫度計咁。我想你哋咧，每一次咧都睇一睇呢一個。當你望到嘅時候，你睇到啲乜？你望到嘅係嗰杯咖啡？你望到嘅係嗰個 iPad 咧？你望到嘅係嗰個入邊嘅 schedule？你望到嘅係個 schedule 入邊嗰啲吉咗嘅位？定係你望到嘅係有好多紅色嘅，即係 mark 住咗要調嚟調去嘅東西？問一問自己。仲有呢一幅，當你望到呢一幅嘅時候，你哋有啲咩嘢諗法，有咩感覺？又俾自己記住，好即時嘅啫，係覺得有幾好啊，有個路軌俾我跟，定係覺得咦好得意喎，定係愛麗絲夢遊仙境咁多色仔咁得意嘅？望到嘅係天空上邊嘅雀仔，同埋零零舍舍嗰一笪藍色嘅天空，定係望到嘅係灰蒙蒙嘅前路，仲要捐過嘅係好多變數嘅色仔，你唔知佢前面俾啲乜嘢嘢你彈，就俾自己靜一靜落嚟幾秒鐘，又去整理一下頭先你攞到嘅嗰扎感覺，嗰扎想法，你覺得嗰扎嘢似乎係話緊啲乜嘢俾你知？呢啲咁直覺嘅嘢，其實全部都話緊俾我哋知，我哋自己而家呢一刻，我哋諗緊嘅嘢，我哋感覺緊嘅嘢，而我哋身處嘅正正就係喺一個學校嘅環境入邊。我哋每一日工作上要面對嘅就係一個學校嘅環境，而學校嘅呢個環境係充滿好多網絡，連來連去，連嚟連去。而且學校嘅呢個網絡，我好記得有啲老師曾經話俾我聽，學校就好似一個社會嘅縮影，一個微型嘅社會。而學校其實就係一個 social institution 之一。而當你一諗起學校呢一個社會嘅微縮影，如果我要你即刻諗3個形容詞去形容學校，你會揾咩3個形容詞去形容學校？我俾15秒鐘大家。有幾多人即刻諗起嘅係學校嘅形容詞係有規範嘅、有規律嘅、可預見嘅、模糊嘅、好清晰嘅、規規矩矩、四四方方。
所有嘢都係一件一件好清晰嘅。起碼曾幾何時，我哋相信同我哋經歷嘅學校係一個咁樣嘅環境。又問一問自己，我哋會唔會將一啲好有活力、好 flexible、好溫暖、好有愛心、好善於回應社會嘅轉變、好創新、好多變革、好 innovative、好 creative、好 open，我哋會唔會將呢啲字又擺咗喺學校嘅形容身上？我相信大家第一下會諗嘅，亦都更似一個我哋熟悉嘅學校，作為一個 social institution，就係好有條理、好有 planning。好多時我哋嘅預計、我哋嘅管理、我哋嘅行事，都係會根據一啲我哋詳細嘅 planning，我哋詳細嘅計劃之後咧，走出嚟嘅安排。每一步我哋會深思熟慮，每一次我哋嗰個規劃都係會好仔細，我哋個 roadmap 好清晰嘅，永遠都係一個好清晰嘅路向、清晰嘅 roadmap， 諗清諗楚，我先至會做。而且咧，嗰個 projected outcome 個結果咧，我哋都係能夠好容易、好清晰咁樣去預計得到、預料得到嘅。呢個似乎比較貼合我哋一路以嚟過去咁多年原本所理解嘅學校。而且我哋每一次嘅計劃，我哋都係會跟住一啲仔細嘅工具去預計，個 roadmap 好清晰，好 make sense，一步一步咁樣去行。問一問自己，你哋嘅課程大綱一路以嚟係習慣點樣寫嘅？係咪今日寫完就聽日教嘅？定係其實好多嘢係累積嘅經驗，而且分分鐘講緊可能係幾個禮拜、幾個月，甚至成年前已經預計好我要教乜，幾時，大約個進度去到啲乜。我唔係話學校係一個一成不變嘅地方，不過呢個變咧，永遠都係循步漸進，一步一步可預見咁慢慢嚟。呢個係我哋認識嘅學校。就正如係啊，我哋會有新嘅 syllabus， 不過又問一問，一路以嚟我哋新嘅 syllabus 通常會唔會3個月裏邊走出嚟嘅？半年裏邊走出嚟嘅？定係可能亦早1年、2年，甚至3年以前，我哋已經知道有呢個新嘅 syllabus 存在。而正正呢一個就係學校。不過問題嚟啦，我哋而家面對緊嘅環境，仲係咪我哋以前嗰個嘅環境？呢個世界仲係咪我哋以前我哋以為咁可預見、可 predictable 嘅世界？我哋個 schedule 仲係咪好似以前咁？我可以預早13、14個月，我可以預計得到嚟緊其實會做啲乜嘢嘢，發生啲乜嘢嘢。當我哋個世界喺過去呢12、24個月裏邊，原來係經歷咗咁多嘅變革嘅時候，我哋去問一問，我哋仲可唔可以用呢一個咁樣嘅 model 去學習？呢一個咁樣嘅 model 去教導我哋嘅學生？呢一個咁樣嘅 model 去幫我哋去預計將來。再者，亦都問一問自己，自己係咪一個好鍾意變動嘅人？我成日話，我哋以為我哋揀選職業，其實心理學家成日會話返俾你知，唔係㗎，係職業揀選咗我哋。因為我哋嘅職業，我哋以為揀選嘅過程入邊，其實都係睇我哋自己嘅性格 fit 唔 fit。你只要問一問自己，你去旅行嘅時候，
你會選擇係自由行啊、即興啊、跟團啊、plan 好啲啊，定係點樣樣？你就已經知道，其實原來我中意 plan 啊，定係我中意好多嘅未知之數去變。咁而其中一個，我哋嘗試開始去 tune 下自己嘅 mindset 嘅出路，就係諗一諗，我哋點樣預備自己，同埋預備我哋嘅學生一齊去發揮一啲，揾一啲新嘅能力出嚟，去面對呢一個將來，去面對呢一個咁樣咁多變動嘅未來。其中一個可能幫到我哋嘅方式，正正就係原來我哋可以培養一個叫做 explorer mindset， 一個探險探索者嘅思維。有呢個思維嘅其中一個特點，就係我哋會着眼喺點樣幫自己嘅團隊，幫身邊嘅人，將一啲未知嘅嘢變成一啲可以揾到出嚟嘅東西。knowable 嗱，唔係完全知，不過可以揾到出嚟嘅東西。而且個着眼點亦都會放喺探索，着眼喺點樣喺一個模糊嘅狀態底下，我可以落到決定。點樣喺不停嘅嘗試測試，點樣喺失敗裏邊我再學習，再 refine， 再企起身。麥哲倫作為一個好好嘅航海家，佢講過一樣嘢，佢話係一個海係好恐怖嘅，風浪風暴亦都係好可怕嘅。但係呢一啲其實都唔係一啲足夠嘅理由去阻礙我哋唔出海。而呢一個 explorer mindset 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係可以不斷向前行嘅，不停同身邊嘅人一齊去揾到一啲新嘅方向。我哋會知道點樣一步一步去 prioritize。我哋知道點樣作為一個團隊，我哋係一齊行嘅，唔係話我行你扯，亦都唔係調翻轉頭我掹你後腿，而係一齊去探索呢一個新嘅方向。而呢個探索其中一個特點就係，我哋係未必能夠要求喺個團隊入邊所有嘅人對前路都係非常之掌握，因為我哋唔能夠做一個好好嘅 roadmap， 好好嘅 detail planning， 諗清諗楚先去行。因為我哋發現原來我哋可以今日已經唔知聽日嘅事，甚至我可以知嘅一樣嘢就係聽日我可能咧我個 planning 又會轉嘅啦。咁所以成個過程就變成一個 journey of exploration。咁原來咧亦都有一啲方法係可以幫到我哋變成 smart explorers 喺呢一個 education world 裏邊。佢有5種。我要識得點樣去專注，我要知道點樣去 manage 我哋 expectations， 我要知道我要有足夠嘅工具，我要知道我點樣俾 resources， 同埋我仲要去 expect 原來乜嘢嘢都可以發生。專注喺呢一方面，我就會去知道咧，原來我而家係 explore 緊啲新嘅嘢。我而唔係喺度抱怨緊啲舊嘅嘢點解唔 work 啦，因為嗰樣嘢其實真係唔 work 啦，所以我就需要將我個 focus 擺喺一啲乜嘢嘢可能我會探索到會幫到我 work， 幫到我個團隊去 work 嘅呢一回事。第二點就係我要識得去 set 一個良好嘅 expectations， 我有一個好好嘅預期，呢個預期咧，唔單止係講緊我哋一齊去嘗試一啲新嘅嘢，而且咧，我唔會將呢一個預期 set 得太高嘅標準或者太低，啱啱好切合而家嘅狀況就足夠嘅東西。例如係乜嘢嘢咧？就係我個預期就係知道我需要有一啲新嘅模式、新嘅工具去俾我哋應用，我先至回應得到嘅。譬如開頭講網課嘅時候，大家唔係好識得去用 Zoom 啊、Google Classroom 啊等等好多呢啲嘅嘢，所以咧我哋未必完全掌握。
亦都因此咧，我原來要擺嘅 resources 就好唔同啦。我唔係一開始就要求我哋咧係有100%嘅掌握，我唔係即刻咧就要我個Google Classroom 做得好美好嘅，而係啱啱好夠就得㗎啦。因為好可能咧，你會遲啲又要再變，你摸熟啲又要再變嘅。所以我俾嘅 resources 剛剛好就夠。我甚至有時會話你做到70%到啦。點解70%啊？因為我做到70%、80%，我啱啱好做得到有餘，但係我又唔會覺得咧中間嘅變化，聽日再變嘅時候咧，我會覺得自己好辛苦。另外嘅一樣嘢，亦都係講緊我哋最尾，無論係作為 management 嘅，定係我哋作為團隊嘅一部分，我哋其實都要 expect 同去接納乜嘢嘢都有可能發生嘅。今日大家傾落嘅東西，可能聽日我原來有啲新發展，我就唔同咗噶啦。甚至我做咗出嚟嘅嘢，揾到出嚟嘅嘢，可能聽日都未必再啱用。但係嗰個唔係一定代表住我哋要氣餒，原因就係我哋其實喺呢個過程嘅探索入邊咧，我哋已經掌握咗新嘅嘢，亦都因此其實話緊俾我哋知，我哋而家唔係淨係着重嗰個結果，而係其實嗰個過程入邊咧，我係有所得益同掌握嘅，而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我哋先至能夠咧係可以活喺一個風浪入邊，我哋將自己變成不倒翁，有搖搖噏嘅時候，但係原來不倒翁特別嘅地方係咩啊？我無論點按都唔會跌嘅。原來我就係用變嚟回應呢一份變，我可以好 flexible。但係其實不倒翁之所以不倒，又因為我嘅下邊個 core，我係攞得好硬淨、好緊嘅，所以唔會咁容易咧就一吹唔知吹咗去邊。我哋上邊可以好靈活，但係咧我基本嘅一啲原則咧，我可以攞得好實淨、好硬淨。咁樣，我哋先至能夠一步一步咧，帶住呢啲 mindset 向前行。亦都因此，我哋慢慢可以調節到我哋呢個 mindset 咧。我哋向前行嘅時候，今日以下落嚟，仲有幾位我嘅同事就可以話俾你聽，實際嘅工具原來我可以點樣擺落嚟運作。而我好中意嘅呢一句說話就係 Walt Disney 話嘅，暫時似乎而家咧就係 The way to get started is to quit talking and to begin doing。我哋唔信啦，而喺呢個方面，我相信大家經歷咗今日整天入邊，我哋攞到嘅內容之後，我希望大家可以唔單止係 mindset， 而係我哋都攞到一啲實際嘅技巧，使到大家可以出海遠航，又可以安心回港。